今日呢，我哋去天門山，我呢就揀咗 A 線。A 線呢就係由天門山索道上山，然後去到天門嘅洞口之後呢，落咗去就坐天門洞嘅快線索道落山嘅。而 B 線呢就係啱啱相反，佢哋呢先係由天門洞快線索道上山，然後呢最後呢就喺天門山嘅索道落山。而 C 線呢就係上落呢都係經過天門洞嘅快線索道嘅。咁所謂天門洞快線索道呢，即係我哋通常叫佢做 cable car 纜車咁樣。咁啦，而家呢條天門山索道上山呢係非常之長，佢一路經過市區，一路上山，成條嘅天門山索道呢，全長係7455米，係好長嘅。呢度呢，下邊呢係經過見到一個水庫呢一度。呢一度呢，你見到天門洞啊，可以見到一條通天大道，天門山嘅盤山公路。彎彎曲曲，總共呢係有11公里度，99個彎口，非常之厲害。佢由海拔200米山腳下一路踩上上邊頂，係1100米嘅。個索道呢，我哋就喺呢度入去雲夢仙頂。
我哋係買嘅 A 線，A 線咧由呢度入去，穿過呢一條隧道，隧道嘅盡頭咧就係喺呢度咧可以坐電梯去呢一個雲夢仙頂嘅觀景台，唔使好似其他咧要行樓梯。電梯出嚟咧就可以行上雲夢仙頂觀景台啦。喺觀景台望出去，哇！真係好靚。天門山上望落張家界市。今日天氣唔好，所以睇得唔係好清楚。我哋咧係恐高嘅人，所以咧呢啲咩玻璃棧道啊，我哋都唔會去行㗎啦。如果你唔係拜佛，亦都唔使嚟呢個廟宇。呢條原來唔係玻璃棧道啊，更正，呢個係叫做元索橋。隔離呢條棧道咧就係行西線咧，你會行嘅，然後咧就穿過呢條元索橋。隔離呢一度咧，行到嚟呢度咧，天門山寺叫做天門山寺。喺天門山寺呢度望過去咧，連綿山峰，真係可惜今日天氣都好多謝啊，唔落雨應該非常好啦，非常好啊！如果有太陽就更加正啦，當然。繼續喺度望過去。下低係張家界市，雲霧渺渺，好似神仙一樣。喺呢度咧，你可以選擇咁樣行樓梯行去呢一個穿山自動扶梯嗰度，或者由呢一度行落去呢啲咁樣嘅路行。我哋咧隻腳冇啊，所以選擇都係搭返電梯落去啦。我哋坐完個電梯，行返呢條隧道，行返出去先。穿完個隧道，我哋就照舊行返我哋 A 線嘅東線。喺呢個位置咧，去一去個洗手間先啊！我哋
行 A 線呢，就會行住呢條棧道咁樣行咯。東線呢邊啊，就唔使行咁多樓梯。我哋繼續行我哋嘅 A 線，即係東線啦。咁樣行過去。看不清楚。我哋喺呢個窮同園呢個位置啦，然後我哋行過嚟呢個天門番水穿山自動扶梯呢一邊過去。咁呢度咧就係一條平路嚟嘅。喺呢度咧有兩條路都係去穿山自動扶梯嘅，但我哋會行左手邊呢一個，因為咧呢條路咧行落去咧係個景色咧係唔同嘅。行左手呢條路咧就可以睇到一啲比較唔同嘅風景。呢條路個景色係咪特別靚呢？橋咧係非常之型啊！我覺得喺呢度咧，你可以睇到呢條盤龍古道落山呢條路，我哋片車就一流啦。呢個就係水庫嚟嘅，再望過去咧。嚟到呢度，你就可以睇到天門山嗰個洞。如果你唔搭扶手電梯，你就沿住呢條天梯一路行落去，900幾級樓梯，直到下面。好啦，我哋行完呢一個棧道咧，落去沿住呢度行落去，睇住樓梯級，就係扶手電梯啦。剛才我哋就係行呢條木嘅棧道嚟到呢個位置啦。應該看得到的，它也有電梯，我給你送上去，然後看去。我哋就喺呢度坐呢個穿山自動扶梯落去天門山道。開始呢個電梯去天門山洞口，跟住頭先係第一層，而家咧我哋呢度坐第2層嘅電梯，一路落去。
第2層完咗啦，跟住咧係去第3層嘅電梯扶手。坐完第3層，而家係去第4層。第4層完咗啦，我哋就進入第5層嘅電梯。我真係覺得個建設真係正。如果冇呢啲電梯咧，你真係要慢慢行。再進入第6層。最後呢一層啦，第7層啊，係第7層，最後呢一層噶啦。我哋坐完呢7層嘅電梯，扶手電梯，就繼續行啦。沿住呢條路一路行去天門洞口，呢個風景線都好吸引啊！驚唔驚啊？頭先嗰7堂電梯就係由上面落嚟啊！如果你選擇咗 B 線、C 線或者2線遊呢，你就由呢一度穿山自動扶梯上行去山頂。我哋係東線，所以繼續向呢個方向行去天門洞。嚟到呢度呢，我已經感受到天門洞口嗰啲風啦。其實一路望出去呢，除咗天門洞個窿窿之外呢，都有好多窿窿嘅。呢個就係天門洞口啊！係啊，你由呢度一路行999級樓梯落去。如果唔行呢，你就行登天門扶梯去到天門洞嘅廣場，但係落咗去就唔可以翻轉頭嘅咯喎，就呢度入去啦。原來呢，我哋啲套票呢係唔包含呢個登天門扶梯，要另外買飛嘅。終於我哋買咗飛啦，而家呢就可以繼續坐電梯落去。你隻腳唔好啊，所以你都唔打算行嗰999級樓梯。但係唔明點解我買嗰個 A 線係唔包呢一程樓梯。跟住呢，搭咗第1、第2層，呢個係第3層，有少少唔同，特別啲喎，佢個設計呢度。坐完3層呢啲電梯落到嚟天門洞嘅廣場。咦？唔係喎，仲有喎，以為3層完添。仲要再坐呢個第4層咯。原來呢，一共有5層，
啲嘅電梯就攞到嚟呢個天門洞口嘅廣場啦，終於嚟到天門山洞口嘅廣場，上天梯。話說我幾年前跟團嚟嘅時候，我都夠膽喺呢個洞口度行呢999級樓梯一路落嚟，但係而家咧真係唔知點解隻腳又唔得啦，又唔敢做。我記得我仲喺呢一度咧瀑布旁邊咧影相添，所以如果隻腳行得就趁行得好嚟啦。落到嚟廣場睇呢度就睇到呢條彎彎曲曲，我哋片車嘅彎位最正啦！上天梯990級樓梯，時光不再，冇辦法爬。哇！呢度睇呢條彎道好清楚。哇！呢度睇到呢個公路好清楚，一路咁樣彎落去。好啦，今日嘅行程就差唔多圓滿結束。我哋等陣間咧，沿住呢條棧道行返去索道口，大快線索道落山，就係呢啲啦。好啦，我哋就會沿住呢度坐天門洞快線索道落山啦。呢度真係睇極都唔厭，睇極都咁靚。啱喺呢個時間起舞啊！哇，完全唔同感覺，好似仙境一樣啊！呢度，哇！好在我哋啱啱睇完，如果起晒霧呢，就未必睇到啦。不過好靚啊，起咗霧，哇！好正好正啊！哇！睇住啲霧一路上嚟啊，繼續起霧，1秒鐘啫，即刻已經唔同啦。
再返落嚟，哇！乜都睇唔到啦，信息萬變啊！呢個就係叫做，你睇下呢啲就係韓國人嘅傑作啦。佢哋最中意咧就攝啲樹枝喺啲石罅度嘅，你知唔知點解？就係坐呢啲嘅索道啦。喺前面嗰度啊。係啊係啊係啊！啊，sorry。哇！啲霧打上嚟，仙境一樣哦，漂亮啊！雲霧之中，我哋喺，哇！你睇下呢度，啱啱下完睇完嘅山景，就變咗咁樣啦。誒，原來後山有呢啲咁嘅石梯級嘅喎，即係換言之，萬一有咩特別事咧，你除咗行個公路落去之外，仲可以行啲石梯林落去。呢個快捷索道咧係一架咧可以坐好多人啊！頭先嗰紮雲霧咧上咗山頂啦。隔離嗰啲咧就係索道，我哋呢邊咧就叫做快捷索道，坐多啲人。哦，天門山，拜拜啦！我哋結束圓滿嘅一天啦。坐完天門快線索道，落到嚟呢度。天門湖先可以睇表演。呢度咧就係天門湖先嘅表演場地嚟嘅。你見到呢度就係下低個場地啦。我哋都唔會打算睇㗎啦。喺天門湖先望返上去，就係頭先剛剛我哋坐快捷
索道落嚟嘅地方。啊？這樣好點嗎？我哋一路出到嚟門口咧，就喺呢個位置想擺到車。由於度咧去到市區索道下站嘅，如果你啱路咧，就可以喺度。需要乘坐景區擺渡車下車嘅遊客，請往藍色方向。BC 線有咩唔同咧？就係 B 線天門洞快線索道上山。然後天門山嘅索道下山，C 咧就天門洞快線索道上山，同埋經過佢嘅快線索道下山。A 線咧就係天門山索道上山，然後由天門洞快線索道下山，同 B 線啱啱相反。